做咩成日望住塊鏡，近視加深咗？我又有粉刺啦。唉，又開始搞塊面，咁樣真係有幫助咩？你食咩啊？琴日仲係粉刺啊，今日就變咗暗瘡啦。又搞到塊面紅晒先開心，你搞到塊面咁樣，咪仲煩啊？我只係想啲皮膚好啲，唔生粒粒啫。就算我唔搞佢啊，都係會搞到咁。女人到底係咪有自虐傾向？屋企已經有好多，仲買新嘢？就係之前買咗咁多樣啊，都冇樣嘢啱我啊，所以先買啲新嘅再試下啫嘛。佢係咪真係知咩係啱先買㗎？化極都係有粒粒唔化啦。我知道你已經好努力，但有時放鬆啲會好啲。畢竟你都唔係專業人士，靠網上睇啲人話咩好用就買咩。不如你都係網上面揾啲專業人士幫手。我都係想皮膚好啲啫。你睇下，我睇咗呢間鋪頭好耐，有好多成功個案，Google 上面都有好多好評。我哋去揾佢幫手啦。